Hello， 大家好啊！我係石嶺銀灘飛仔啊。今日話啦，我哋又嚟到石嶺銀灘二期三菱槐呢個小區啦，都係揾到一套好筍嘅呢個兩房嘅呢個產品啦，係單間嘅價錢10幾萬、20萬唔到嘅價錢，19萬3千可以買得一套69平方嘅兩房呢個產品啊。咁我哋廢話唔多講，我哋望下呢個景觀先。呢個方向嘅話咧係朝南向嘅。一線嘅呢個田園風光啦，同埋啦下邊嘅話咧就係馬路啦，就係呢個缺點啦，就係都係有啲明顯啦，就係我哋樓下就係呢個石化大道，就比較醜啲咯。但係都唔緊要，如果話你後期買咗呢套房之後啦，你喺呢度可以封晒呢個窗，到時嘅話咧就安靜好多，冇咁醜嘅。嗱，呢個小區嘅話咧都係方便嘅，因為我哋樓下有京橋巴士，只需要25蚊一個人，可以直接坐翻蓮塘口岸同埋羅湖口岸嗰邊直接過去嘅，直接到嘅，高速直達1個鐘多啲嘅時間。同埋啦，我哋樓下仲有個穿梭巴士，因為我哋三菱槐呢個小區啦，離海邊嘅話咧係遠啲嘅，行路去海邊可能都係要半個鐘左右時間先可以行過去。但係啦，你可以坐個穿梭巴士。都係10分鐘左右，直接帶你去海邊玩，都係 OK 嘅。主要係單間嘅價錢可以買兩房，69平方兩房。咁我哋睇下呢個陽台嘅呢個位置啦，都係有5平方左右啊，都係比較大啲嘅。上邊啊、晾衣間呢啲係全部整好晒嘅。可以睇下我哋呢個夏天嘅話啦，都係有3米左右嘅呢個開間啦。家私嘅話啦，就冇咩家私，都係好簡單嘅。實木嘅呢個電視櫃啦，主要話呢個牆身係保持得比較新淨啲嘅，仲帶埋一個冷氣機冷氣機唔使買噶啦。咁一嚟話啦，呢個係呢個大門口啦，大門口嘅話呢，佢高樓標準嘅話呢，就係呢種機械式嘅呢個門鎖啦。到時可以換翻個密碼鎖，就比較實用啲啦。後邊呢個位嘅話呢，就係餐廳嘅呢個位置啦。餐廳嘅位嘅話呢，都可以擺到一個六人桌嘅呢個長方形嘅呢個餐桌都可以擺得落。跟住我哋鏡頭，我哋就嚟睇下。呢個嘅話呢係全屋嘅呢個電掣啦。功能區分啦都寫得好明白噶啦。都寫明啦。跟住嘅話呢，我哋可以先睇下呢個廚房。呢個廚房係一自然嘅，佢呢個燈就壞咗，到時可以叫嗰個冇嘢去執翻佢整好。同埋啦，呢邊嘅話呢係一個雪櫃嘅呢個位，都可以擺得好高嘅呢個雪櫃。上邊呢度儲物空間啦，全部都係舊時開發商嘅高樓標準。可以睇見呢個櫥櫃啊，呢啲啊都係保持得比較新淨啲嘅。同埋呢個油煙機都係有嘅。可以睇見冇咩油漬嘅，就後期嘅話啦，直接可以拎包藥住嘅，仲唔會話好歐洲嘅，都係做個少少嘅清潔就得啦。呢個生活露台嘅話啦。呢個燃氣表係開通好嘅，熱水爐、燃氣熱水爐都係有嘅，洗衣機呢啲全部係包埋㗎啦。到時呢套房直接買啲家私電器就 OK 㗎啦。咁我哋睇下呢個細房間啦。可以睇見呢個細房間嘅話啦，都係帶埋一個冷氣機美的嘅呢個冷氣機仲有呢個寫字台仲有呢個櫃，仲有呢個床都係包埋嘅。都係實木嘅，都係比較耐用啲嘅。可以睇到呢個地板嘅話都冇變形嘅，因為二期三菱槐呢邊嘅話呢，佢之前高樓嘅話呢係呢種木地板，都冇變形，都係保養啲，保持得比較新淨啲啦。咁我哋可以睇下呢個主人間啦。主人間嘅空間嘅話呢係比較大啲嘅，可以擺得落一個1.8米嘅呢個大床，同埋呢個道牆嘅呢個衣櫃，全部都可以擺得落仲有一個冷氣機都係有嘅。咁上次可以望下呢個主人間嘅呢個景觀啦，一線無敵嘅呢個田園風光啦，真係 OK 嘅。呢個視野開放，主要呢個係朝正南向嘅，呢個朝向係 OK 嘅。咁我哋去睇下呢個洗手間啦。可以睇見呢個洗手間嘅話呢係細啲嘅，做唔到呢個乾濕分離嘅。因為呢邊嘅話二期係比較早啲開發嘅，所以話做唔到呢個乾濕分離。下邊呢啲櫃全部都係有嘅。
都唔會話流水上水嘅哦。後期嘅話呢，呢個鏡櫃到時都可以換翻嗰個鏡櫃啦，就比較實用啲啦。咁我哋呢套房嘅話呢，就差唔多睇完啦。咁我哋做翻一個少少嘅呢個總結啦。其實呢套房嘅話呢，好簡單㗎，就係10零銀灘單間嘅價錢，193000嘅價錢可以買得一套3連海呢邊望呢個視野好開闊嘅，9樓嘅一個位置嘅，198000就可以攞低，性價比真係高。同埋咧呢個小區翻深圳口岸嗰邊都方便。我哋樓下有京橋巴士嘛，25蚊就可以坐翻深圳啦。咁我哋呢期嘅話呢就差唔多到呢度啦。如果話你中意呢套房，不妨話呢訂閱飛仔，跟住嘅話呢去加飛仔視頻上邊嘅嗰個二維碼嘅嗰個 WeChat，跟住嘅話呢我哋可以發資料俾你。如果話你想過嚟睇樓，提前1日或者話半日時間同我哋講，咁我哋可以專車去深圳蓮塘口岸或者話羅湖口岸專車去車呢過嚟睇樓都冇問題嘅。咁呢一期嘅話就到呢度啦。可以訂閱飛仔，多謝大家，拜拜。